好，咁第十層 matrix 有個 m，跟住 n 就 m 3次，又 m 又咩啦？咁首先我哋計咗 m square 同 m cube 先啦，題目規律啦。咁 m square 咧就係 x 01 0-2 0 1 0-1，跟住又再抄啦。x 01 0-2 0 1 0-1，然後咧就 x 乘 x 就 x square 啦，就加一，跟住就第二個乘呢行啦。咁啊2乘2係4，唔係呢行第一行乘呢行，咁啊全部都零啦。咁第一行乘第三行就 x x 乘1就1啦，跟住1乘負1就 x 減1啦。好，跟住呢行第二行就乘第一行，咁會係0嘅。咁呢一行乘呢一行咧就係負4乘負2乘負2就係4啦。咁第二行第二棟乘第三行咧就會係0嘅。好，跟住繼續啦，呢行乘呢個，咁就會 x 加1啦，x 減1啦。咁呢個乘中間呢個就係0啦。咁呢個乘尾嗰個咧就1加1就係2啦。好，計到呢個填冇乜規律啊，咁再計啦 ，m 3次啦 ，m 3次咧就會係呢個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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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啦，咁就會係 x 呢個乘佢 x 3次加等等啊，好似好亂啊，抄多次啦 ，x 減1 0 4 0 x 減1 0啦，咁就 x 0 1 0-2 0 1 0 1負1呢個乘佢，咁就係 x 3次加 x 減1加 2x 減1，我呢個難啦。呢個乘呢個就係0啦，呢個乘呢個就係 x square 減一個 x 再加1減2係啦。繼續 check 啊，每個都要計兩次啦。呢個第二棟乘第一行0 0 0 0啦，呢個乘呢個就4負2就係8，呢個乘呢個就係0 0 0 0啦，呢個乘呢個就係 x square 加 x square 加1就減 x 加1，即係加2。呢個乘呢個就係0啦，呢個乘仲有呢個啦 ，x 減1加2，即係 x 減1減2 ，x 減1減2，即係 x 減3啦。咁啊，計咗可能都要代啲數，跟住 plug 計數機計一次，睇下自己啱唔啱。如果唔係，好易亂嘅，係啦。咁抄呢條式改啦 ，m 3次 n 就等於 m 3次咧減 m 3次即係呢個 x 3次加2x 減1，因為冇乜位啦，就唔抄咁多題目啦。080 x square 減 x 加2 0 x 減3減 x 加5乘 m 係呢個，咁我乘埋 x 加5俾佢啦。x 加5加5 2x 減10乘 x 加0負 x 減5，咁啊計到呢個減埋最後呢個啦。咁啊負2x 減2啦。咁不如即係呢個加啊嘛 ，x 減2。呢個 m 減5，睇有冇計錯先？啱啱負2x 減2負 x 減2 0 0 0 0 0啊，做呢個。咁咧就計埋佢啦。咁啊 x 3次就嚟啦，減x 2次呢個減啊，好亂。減 x 2次減5x 加 2x 減 2x 呢度冇咗，減5x
負一減二就負三。係啦，咁呢個零啦。呢個咧就係 x 二次減 x 減兩個 x 減兩個 x， 二減五就係負三，好零零零啦，呢個零。8加二 x 加10，再減翻，個 x 冇咗，8加10 18減20。計錯咧呢個2x 加2，呢個應該係負8咯，計呢個計錯咯，負8，所以呢個就係零啦。呢個都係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x square 減 x 加2，跟住就減 x 加5，就再減0，所以就係 x square 減 2x 減3。咁呢個就係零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減呢個就係 2x 加2啦。睇下先，咁減翻呢個就係零啦。好，咁望落去都好嘅，有咁多個零。咁呢個就係 part A 啦。part A1啦，睇一睇先。